2樓東廂房，即係嗰啲 VIP 啊、職員啊，就係喺呢度噶啦。咁啊，點解會上咗嚟呢？因為開工啦，裝修，一個人工作 ，OK 啦，第一次做，咁啊睇下點做咯，一路行入去，右手邊嗰就係雙房啦。嗱，如果望出去就係大球場嚟㗎，可以睇到波㗎啦。咁啊有裝修，咁啊睇住啲人裝修，或者睇住啲人哋工作啦，我哋工作啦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靜英英。好啦，咁啊暫時影到呢度先啦。開6點半，仲有職員喺度未走。呢啲都係雙房，每個雙房隔好遠咧，有啲咁嘅通道，啲通道行出去咧就係大球場嚟嘅。係啦，咁有啲就係雙房睇，有啲咧就坐喺外邊呢啲座椅度睇。即係呢度咧就係正門入口嚟嘅。咁如果雙房咧就係啲玻璃咁樣睇出嚟，呢度就係正門。咁啊大球場，雙房望出嚟嘅位置都好靚嘅。最遠就係南港台，咁啊啲雙房就有玻璃嘅，咁啊玻璃望出嚟就嘢 OK 啦，咁我哋就入翻去嘅可以，好啦，繼續，我今晚就收9.3，佢哋講低咗就話8.9就走得㗎啦，咁我哋職員咧幾時走咧？呢度就係東航台2樓雙房，第一次嚟，好見識下。好啦，睇下收工會唔會影咧？收工，收9.3，係咯，咁啊收工。東苑道由呢度東苑行翻落去，維園方向，嗰度有間麥當勞嘅，去嗰度食個晚餐啦。夜媽媽，好啦，唔影啦，今日順利啦。都係有嘢做嘢啦，其實就冇咩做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就影到呢度先。